呢個係阿嫲送俾阿爸，然後阿爸再傳俾我。呢個道理呢，我銘記於心。阿嫲過身之後，呢個係我哋一家人過嘅第一個農曆新年，第一次冇阿嫲嘅團年飯。二家姐提議食飯之前，我哋每人分享一段阿嫲嘅往事。好，我先。我記得中二嗰年呢，我哋全家人去南丫島玩，我好想買呢對耳環噶，但阿媽唔俾，係阿嫲偷偷地買俾我嘅。佢仲話：你覺得靚就係靚，女仔最緊要咧係有自信。阿嫲就係咁樣縱壞你啊！唔到我。有一年啊，我覺得打鼓嘅女仔好型，好想學，係阿嫲揸主意俾我去學㗎。3分鐘熱度。其實咧，我就五音不全嘅，梗係學唔掂啦。點知阿嫲笑笑口咁同我講：唔好將一個構思停留喺個構思度，要試下去做先知道做唔做到，可唔可行。唔好有遺憾啊！呢個道理呢，我銘記於心。呢個錢罌大家唔會陌生啊，係阿嫲送俾阿爸，然後阿爸再傳俾我，係教我哋先苦後甜、延遲享樂嘅道理。估到你啦！我就學以致用啦。嗱，而家咧就傳埋俾你，你要記住貪埋嘅交灰啦。好靚啊！多謝爸爸。嗱，呢碟餃子咧就係你哋阿嫲教我整嘅，味道係點，大家都好清楚啦。好啦，食飯啦！食飯啦！呢一晚我哋分享咗好多阿嫲嘅往事，我哋食咗一餐好開心嘅團年飯。阿嫲嘅智慧會永遠喺我哋呢個家傳承落去。節目裏面嘅家庭為我哋示範咗一個非常之美麗同埋充滿智慧嘅悼念方式。面對親人嘅離世，尤其是喺團年呢啲本應該團圓嘅日子，悲傷嘅情緒好容易籠罩住成個屋企。但係呢個家庭選擇咗一條完全唔同嘅道路，佢將注意力由失去轉移到擁有。佢哋透過分享，令嫲嫲嘅形象同教誨再一次好鮮活咁喺大家面前展現出嚟。佢哋唔去數失去咗幾多，而係慶幸得到咗阿嫲留低嘅智慧、鼓勵同埋愛。呢個做法對小朋友嚟講尤其係重要，因為令佢哋明白到死亡再唔係一種禁忌。雖然阿嫲嘅生命結束咗，但係佢嘅精神同愛會透過呢啲嘅故事，一代一代咁傳承落去。